咁啊，古貴堯議員啊，咁我想問下，有嗰個立案法團咧就話你強行進入嗰個即係會議嘅，咁有啲咩回應咧？其實我哋喺27號嗰日咧，就聯同一班街坊就係去呢個立案法團嗰度咧，就係想旁聽，就佢哋開會，就就呢個選呢個5個嘅委員出嚟。因為而家法團就有5個嘅空缺，就有11個人參選。咁我其中之一個參選者，咁連同埋其他有啲參選者就係想去旁聽。咁我哋係好和平嘅，係好冷靜咁入到去呢個辦事處度，就同嗰啲管理員講，就係要求係同呢個主席講話，我哋可唔可以旁聽，同埋有咩資格咁樣。咁其實我哋一早已經係打俾佢㗎啦，佢話唔得，咁我就想清楚點解唔得嘅啫。我哋完全冇任何衝擊嗰個嘅辦事處，亦都冇係抹黑佢。我哋目的有一個就係話係想入去業主立案法團嗰度做一個旁聽者。我哋20幾個人咧，佢哋話人多，我哋退而求次就話，不如叫主席考慮我哋2、3個代表入去啦咁樣。但係主席都係話唔得，仲好大聲呼喝出嚟話一定唔可以。同埋如果我哋咁多人入去嘅話咧，成何體統？咁跟住第2日佢哋已經係出呢份通告，就話我衝擊呢個辦事處啊！抹黑法團啦，製造呢個恐慌啊，我覺得係好離譜嘅事咯。咁啊，固然當日咧，咁你哋係同幾多位嘅人士去出席呢個會議咧？其實我哋冇我哋想我入去旁聽嘅，冇出席過嘅。我哋佢因為開法團會啊嘛，我哋想入去做旁聽，但係都冇成功過。咁啊，我大約有20幾人啦。咁後來唔知邊個街坊報咗警，即係警察嚟，都係做一個協調。咁啊，叫主席啊，或者咩咁叫可唔可以俾我哋去聽咁？但係個主席都係好堅持話唔可以。咁我哋完全冇，即係嗰晚就係冇人過去嘅。咁對於嗰個通告就話咧，咁保留一切嘅追究權利或者法律嘅行動啦。咁你作為議員，咁你有啲咩去就住呢樣嘢有啲咩去有翻嘅行動去跟進咧？佢就出咗呢份通告就鋪天蓋地喺度穿嘅，所有有空置地方就連晒㗎啦。咁我哋根本我就即時喺個報告板度作出嘅回應啦，就話俾你聽，將件事件話翻俾街坊聽。根本我哋係好和平嘅，而喺度相片你睇，我哋冇任何衝擊佢嗰個嘅辦事處。咁我都會保留追究法律責任去控告法團或者係管理公司對我嘅抹黑。